各位好啊，我係葉子啊。咁今日咧繼續嚟打神魔之塔啦。咁咧繼續打我之前未打到嘅輪迴啊。咁啊，唔知點講啦，我唔想拖太多時間，因為咧其實時間去到尾期啊，咁就索性直接開播就算啦。咁樣，希望可以過到啊。咁咧，串珠好似亂啊！記得今日嘅狀態係超級落 OK，佢轉咗成日啦已經，完全亂嚟啊！同埋呢個下面嗰位咧，我已經知道咗咧係會令我黐黐嘅。咁但係我咁急做咩呢？因為我要過嗰個30分鐘，應該都係過唔到噶啦，因為一開頭已經黐得咁恐怖。要話之後4 combo 點算呢？因為我今日直頭轉嗰啲情況呢，完全唔係4 combo 可以handle 到啊！下面呢個位咧，真係要盡量少接觸佢，都好容易黐。
你咧已經冇乜盼望過咧，一個係可以過到。始終訓練嗰個時間太短。你唔可以代表住所有嘢都 OK，曾經試過就 OK 咗。唔係想壓血嘅呢個位，不過唔覺意好似做到好似壓血咁樣。下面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好經常我嘅感覺，所以小心啲。呢度我其實要落啲類似啲咁嘅東西落去，個難搞呢個。筷子係啊，真係得筷子。我諗緊你可以做翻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22就下血啦。時機錯咗。過咗10分鐘。過埋呢個就安全啲㗎啦。
跟住呢個位就要開始壓血噶啦，打一啲先，唔好太過。佢哋都會打我嘅。驚啊！頭先係做保嘅，唉，睇嚟容易痴痴的一日喎，呢個係。應該現階段咧，我就冇頭先嗰啲咁 case 嘅組合出現啦。不過驚係正常，自己都覺得自己遲黐嘅機會率都頗高。考慮任何路徑啦，憑自己嘅直覺去轉轉。所以大家覺得我唔出聲係好。都去到第幾啦？38，32出一招，至少想數一數下。
咗呢次都係失敗㗎。啱啱好啦，有新情報啦，體力滿滿。呢啲唔好睇住啊，遲啲有機會再睇。好，呢個我都用埋先啦。哇，咁多嘅突然間。繼續強化，強化多2個啦。其實都強，唔係好強。好啦，咁呢次打都係打唔到啊，係啦，唉，都唔知錯咗啲咩。咁好啦，呢個 video 去到呢度啦，各位，拜拜。